拖鞋啊邊個？佢諗住爬。企喺度掟你啊！我頂，產生都有識打嘅。佢哋前來都識打喎。OK，對，set。唔好意思。冇問題啊，繼續加油啊你哋！有反應啊，打唔到嘅。我哋有3分喎。翻去。
8-4，佢冇去打咗個波啫嘛，佢冇掂我。落咗網先㗎嘛。佢冇啊。開波 ，Nico 啊！唔重要啊，因為再試。8-4。你加油，拎多幾分啊！拎10分，數下數字。OK， 又有分啦。8-5。我哋爭取下多一分先。佢哋個個都識打喎。Miko 喺邊啊？冇啊，冇呢個人啊。真係冇分啦。Edson 啊。如果冇咗個網咧，跑。你鏟走咗我啲頭髮。Sorry。放佢男朋友塊面。大力啲。唔緊要。OK。catch。有咯。我哋又係攞咁樣攞分好勁。佢一開波就一齊罰。係。一定要打去後排。打去後排嘅人。仲有4分啊！加油！仲4分就出爐啦！我又用啦。幾比幾啊16啊。一個 run 啊？10對6。點解我哋做咩？冇問啦。你哋打我哋都係咁。我仲3分就大目標啦。幾比幾啊？70。係啊，我哋咪最後一個啊。開咗啦。真正嘅臭手啊！行出嚟咁都唔過。個槍方預備好接㗎。過咗就靚啦。嗌夠啊！係出波流大家面。咁樣跳法。一睇呢個我哋8分就知道啊！睇啊！好啊，冇講錯啊。夠啊！接波。先起身啦！好個波。OK， 好過朱古力，錯唔錯？真係爆啊！我哋呢度出球會啊！爆胎！好啊！你做乜嘢？俾佢搞掂先啦！爆胎！你真係好核突。有冇第二條？我打你捲毛啊嘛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佢傻仔先發達㗎。哇！in 咩嘛？喂，球精！望下個人。和球啊！和球啦，有爭議。唔係，佢係咁樣，然之後未完成啊！咁你哋中意啦。我睇唔到啊！最近咗話事啦。乜嘢啊？係啊！幾多分嚟㗎？三字招，坐低你。喂，唔好踢，踢板。佢自盡接波喎。反啦！流波啊！最快出嚟啊！有8分啊！10、20，9分啊！10、20，12同埋3。我哋幾多分啊？我哋10分啊！隔離咧？12。我聽到10、20啊！做乜嘢啊？10、20啊！我爆啊！我緊張啊！嚟啊你！贏啊！你哋要追到㗎！你打。我聽唔到。我嚟。我靚啊！冇事啦，要贏啦！你自己手波。
哇！心過網啊！雞謙啊！雞謙啊！14-11，係而家我哋贏啦！我哋好積極咁樣消化。我靚波喎 ，OK 喎。有啊！冇啊！冇啊！又係佢，到你開都得㗎。咁咪又係佢咯。開到一下贏就輕鬆得㗎啦。贏3個，輕鬆面對。你又夠輕鬆啊呢個。我愛你。喂，仲有2分就贏啦！哇 ！OK。打和得㗎。我最勁就係我啦。我哋有進步啫，冇咗1分啊。咩？你咪見嗰組啊？你叫咩名？A M。哇！